咦？點解今日唔見啊邊個嘅？冇返成2、3日噶咯佢死咗啦，你唔知咩？喎？真係死咗定係俾人炒咗啊？佢幫公司蝕咗5000萬，仲唔即時死亡？哇！不過但係佢有冇試過而家好興嘅土下座跪低認錯呢？條數咁大，切腹都唔掂啦。不過你話佢係咪自己獨行獨斷，先搞到今時今日咁呢？我就覺得唔會淨係佢一個人嘅責任咯。哇！咁即係俾人擺上台啦。內情係點，我哋都唔知。不過你都做咗一排 banker，都好清楚銀行界係點噶啦。就算佢真係食咗死貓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哇！咁要唔要查下究竟發生咩事呢？拍商戰劇啊！而家做嘢啦。呢個就係真實嘅銀行。要死嘅話即時死亡。上返公司拎返張裸女 poster 都唔得啊！你覺得自己食咗死貓，但係連1個禮拜俾你查案嘅時間都冇，根本就冇可能嚟個上司下屬大逆轉。同事又只係求呢啲嘢唔好發生喺自己身上，個個自私自利，搞人脈都係為咗利益。講到尾又係錢，唉，錢。做咩你流晒眼淚咁嘅？嚟，姐姐喝返。